大家好，我家族從事呢個太香雞生產已經有70年啦。當時嘅年代，嘅經營嘅困難，有引發起我哋對呢個品種嘅研發而我哋先能夠喺呢個市場能夠有生存嘅空間。我上一代咧，我父母咧都係一個係好辛勤嘅人嚟嘅，佢對呢個養殖咧都好執着嘅。我哋從佢哋嘅身上學到好多嘅嘢嚟延續我哋嘅現在嘅發展。太香雞主要咧就係有胡鬚啦，佢嘅味道咧就比較濃，佢個骨膠原比較多，同埋佢個皮比較薄。一揸叫胡鬚，呢個係公嚟嘅。雪鳳凰咧就係叫烏雞嘅一種啦，但係佢就唔同竹絲雞，竹絲雞啲毛咧就一絲絲嘅，但係雪鳳凰咧嗰啲毛咧同我哋其他啲毛咧都係屬於扁毛嘅。其實太香雞嘅飼養咧，主要咧你係要揾好嘅原料因為我哋自己本身係有生產飼料嘅。飼料嘅成分咧，其實大家喺個文字上嘅咧，其實係差唔多嘅，只不過你係咪真係用足嗰個原料，同埋嗰個原料嘅地方出產地係咩嘅啫？其實個區別唔算係特別大同埋你或者選用嘅粟粒魚粉黃豆粉嘅質素嘅問題嘅啫。其實大家內裏嘅成分咧，叫做普遍成分係唔會差得好遠，但係你係咪真係叫做用真材實料？要乾淨，環境要清潔，嗰個對嗰個溫度控制要嚴格，同埋呢個疫苗呢個防疫。而家都仲有去了解員工點樣去呢個成個流程，我哋都要需要知道嘅。如果唔係，我哋可能出咗問題咧，就比較麻煩。同埋我哋會一路都會培訓啲員工去對呢個飼養嘅形式嘅了解。所以我哋對員工嘅培訓係好重要嘅，所以同埋佢哋叫做有責任心咯。佢真係同你做。下一代咧，主要咧都係負責銷售同埋管理㗎啦，技術咧都係要靠員工㗎啦。